歡迎收睇呢一個教學，教你點樣用 Application Control Plus 去移除管理員權限，同時又唔會影響用戶嘅工作效率。一個聰明嘅第一步就係啟用帶理由嘅權限提升。利用權限管理，你可以設定一個政策，等普通用戶只要提供原因，就可以提升任何應用程式嘅權限。咁樣可以保持高度安全，同時又唔會令用戶做嘢有延誤。政策部署好之後，用戶只需要右擊應用程式，佢以 Managed Engine 執行，填寫理由，就可以用提升佢嘅權限去運行個工具。每一次提升權限都會記錄咗帶理由提升應用程式報告，入邊幫助 IT 團隊了解邊啲應用程式真係需要管理員權限，仲有邊啲申請開始變成常見趨勢。下一步好重要就係識別同移除唔需要嘅本地管理員賬戶。Application Control Plus 會幫你簡化呢個流程，顯示全網絡所有本地管理員賬戶，等你可以攞出必須保留佢嗰啲。當你設定好排除政策去保護重要賬戶之後，你可以啟用自動移除功能，咁系統就會持續自動清除唔需要嘅管理員權限，唔使人手做。先喺一小部分用戶身上測試更改，係一個平穩過渡又可以保持用戶生產力嘅方法。當你了解咗邊啲應用程式真係需要提升權限之後，你就可以只限嗰啲特定工具有權限，修改權限管理政策，關閉用戶可以提升所有應用程式權限嘅選項，只開放俾佢選佢嘅應用程式提升權限。你都可以啟用自動提升權限功能，佢經批准嘅應用程式就會自動用所需權限運行，咁樣可以確保用戶只獲得佢哋需要嘅存取權限，同時收窄攻擊面。就係咁樣，你可以用 Application Control Plus 去移除管理員權限，同時保持最終用戶嘅生產力唔受影響。多謝收睇。